係，大家好，我係輝，咁就啱啱咧就呢場未開波啊，講緊阿仙奴對車路士未開波啦，即刻同大家講講曼聯對住水晶宮嘅情況。咁呢場波第一樣嘢就係可能因為石斯高近排佢個腳風順啦，所以咧就用咗佢做正選，但係明顯地咧擺咗呢個4-2-3嘅陣容咧，曼聯4-2嗰度咧其實係薄咗嘅。咁對水晶宮上半場嚴格嚟講，對方嘅中場連面大地啊、和頓等等咧，其實更加能夠用到個波啦、猜到個波啦，個節奏上面更加靚嘅。咁阿馬特迪亞路其實喺個喺即係冇事㗎，喺個後備名單度，但係咧就可能石斯高嘅腳風順就擺咗4-2-3-1。咁擺咗呢個陣容之後咧，就其實般奴費南迪斯上半場都唔係好多波踢，咁但係呢場波嘅特點就係下半場即係嗰個嘅12碼啦、紅牌啦，令到水晶宮打少咗個啦，咁成個形勢改變咗啦。咁石斯高當然就般奴費南迪斯彎入去頂嗰個彈地頭錘都頂得好靚嘅，呢個都係事實嚟嘅。咁而曼聯其實依家就能夠係得失球揸啦，正勝球啦就壓住維拉第3位啦，暫時個戰績都好嘅。咁不過呢場波就亦都衍生咗或者引出咗兩個問題啊。其實近排曼聯嘅成績好咧，除咗係比賽唔密之外咧，比起其他強隊，仲有一個原因就係、都提過啊，佢哋後衞嗰度最高質素、最有經驗嘅球員出翻晒嚟嘅時候咧，你睇到個明顯個成績係直線上升嘅，即係講緊係利斯馬天尼斯啦、Harry Maguire 啦、蘇爾啦嚇，咁大陸就一路喺度啦，就或者有啲叫大陸字啦嚇，咁一路喺度咧，個成績明顯係唔同嘅。咁但係呢場波你見到就所以以為佢俾人踩喺佢嗰度啦，但係睇到好似唔係啊，咁可能係一啲舊患問題，咁佢都好失望嚟咧，就退下火線。咁如果麥加有傷埋，依家已經有利斯馬天尼斯，其實已經呢場波都唔在陣嘅。咁如果呢4個我大膽啲講句啊，依家曼聯後防四大天王冇咁3個嘅話咧，或者冇咁2個咧，你睇到收尾啊 Heaven 出嚟嗰啲就會係明顯唔穩陣嘅。咁呢個都係要留意啦。咁至於呢場波咧，如果你問我嘅話，我覺得曼聯就其實都唔係好啱踢呢個4-2-3-1，特別係石斯高可能都係後邊出嚟好啲啦。因為依家你會發現英超其實就算唔好講上游啦，講中游球隊咧，好多隊波用個波係用得好好嘅。如果你輸中場嘅話咧，其實會係即係比較明顯嘅下風咯。